錄影啊，，Hello，大好，家好，歡迎嚟到一個好新嘅叫 mini workshop 嘅系列。咁啊，呢一個唔係記憶練音術嘅一個正式嘅課程啦，你當係一個 free 嘅 workshop 啦。因為我覺得去到2026咧，好多變動都嚟緊，先唔好講係而家個幾多師傅都講緊啊，赤馬紅羊啊，帶嚟好大嘅轉變啊。其實今年本身就算一啲西方嘅占星嘅星象，例如年頭我哋有 Neptune 入咗白羊啦，跟住 Saturn 土星又進入白羊啦，跟住我哋聽日就亦好快已經有一個六星連珠啦。今年啲星象係好緊湊，亦都好緊密嘅。但係但凡啲占星師都有寫嘅就係，但凡一年咧個星象變動，如果係咁多嘅時間咧，好自然為我哋嘅世界啦，為我哋自己啦，甚至我哋嘅文明啦，帶嚟嘅變動都好大嘅。咁如果一年可以有咁大嘅變動嘅窗口嘅機會嘅時間，咁好自然啦。我哋係咪跟住呢個節奏變動咧？我哋有冇能力去跟住變動咧？誒，定係而家呢一刻喺生命入邊，誒好多嘢綁手綁腳啊，好唔 free 啊，咁樣樣令我哋覺得啊，我哋要去改變，我哋要向前行，好困難咧。所以今日做咗一個我哋叫 Pre-Level One 嘅 online workshop，無論你有冇 join Alchemy of Memories，is okay。跟住我哋今日講嘅 concept 咧，對於任何即將咧面對改變嘅朋友仔咧都非常適用嘅。呢邊有冇嘢補充啊？好，你可以直接開好靚嘅 PowerPoint。嗱，大家首先有冇去第一路可以打起嗰個 chat box 噶？你有冇留意到一啲模式一路都重複，嗯，唔係同一件事，但係俾到同一種感覺，同一種收場。咁啊，不論喺人際關係啦、家庭啦、親密關係啦，又或者喺工作上面啦，大家有冇注意到啲模式？有嘅，你哋可以留言啊吓。咁啊，嗱，呢啲一啲 scenario 啦，唔同嘅上司，但係同一種被批判嘅感覺，唔同嘅伴侶，但係親密度即行到個階段，個關係某一個階段，就會開始又想有啲保持一啲距離，又或者喺生命裏面有唔同嘅機會嚟到面前，但係又好似唔係好敢去掌握喎。場景換晒，但係劇本冇換過，即係呢啲有冇喺你生命入邊發生咧？所以今日我哋餘下呢一個半小時啦，咁我哋會一齊去探索其實記憶係乜啦，點解大家點解會經歷緊啲重複嘅模式啦？即係呢啲重複模式點樣變咗一個循環，好似一個大家唔係好離開到嘅循環。乜嘢 timeline，乜嘢時間線啦？咁啊，時間種子究竟係咩嚟啦？又或者啲記憶，我哋而家大家有嘅回憶同埋記憶，點樣樣去鎖實咗我哋？咁點解咧？我點樣樣跳出呢啲循環，都係我哋今日會傾嘅嘢嚟嘅。所以第一 part 啦，timelines。我哋實 timelines 叫時間線、時間軸。咁啊，聽完之後，阿 Stephen，你聽時間軸，你嘅感覺係啲乜嘢？一條線咯，一條打橫嘅線係咪？呢條打橫因為我唔知大家，直因為我索。唔知大家細個有冇做過報告，係要做一啲presentation 去 showcase 啊歷史係點嘅。因為我細個上啊，中學嗰陣有歷史堂，咁我哋咧係要有張紙啦，跟住我哋要寫晒啲年份喺度，一條線寫晒年份喺度，跟住就講我1930年經歷啲乜啊，我1945年發生啲咩事，1970幾年發生啲乜嘢，我哋要做呢一類型嘅 presentation 嘅。咁但係喺嗰啲 presentation 入邊咧，我哋學嗰啲咩咧？我哋學咗一樣好重要嘅，時間係一條線，時間係一條打平嘅線，時間係一條有左至右嘅線。大家有冇經歷過？如果有嘅，你都可以打個一字。咁變咗我哋就學習咗咯喎。過去就已經唔再喺當下噶啦，而當下就係當下，未來係未發生嘅。咁成個時間流咧，就好似有一條左行到右，一路直行嘅線咯。我哋細個去做 presentation，我哋得到時間嘅教育係咁噶嘛。如果大家有聽過唔同嘅時間教育嘅，歡迎你去留言嘅。但係起碼我嘅版本，或者我肯定 Steven 嘅版本，我哋去上歷史堂做 presentation，唔多唔少都係用呢個方式去 present 噶啦。咁我首先會講啦，如果 OK，let's say 有時間線啦，咁我哋世界有啲好大嘅時間線係影響住人類嘅。例如醫藥嘅發明，又或者係我哋自己，我哋呢一區，我哋嘅香港嘅歷史發展，即係我哋有英國人
入到嚟香港，即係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嘢去影響緊我哋，都係有唔同嘅時間點噶嘛。咁但係看似呢啲係啲影響緊成個世界嘅嘢，咁但係去到我哋自己生命入邊，咁時間線係點樣睇嘅咧？究竟我係點樣知邊啲嘢係屬於一個時間線嘅咧？咁我想好簡單嘅啫。嗱，咩係時間線？我第一樣就會講，每一段關係都係一個時間線嚟嘅，每一段關係。咁大家去而家邀請你諗一諗咯喎，你生命入邊經歷咗啲乜嘢唔同嘅關係啦？咁可以係朋友嘅關係，可以係親密關係，可以係夫婦關係，可以係工作上嘅關係，任何嘅關係其實都係條時間線嚟嘅。但我唔想大家淨係留於喺關係嗰度，關係嘅模式如果係類近嘅，其實都係同一條時間線嚟嘅。咁乜嘢為之類近嘅關係模式咧？例如爸爸好強勢，媽媽就唔出聲。咁大咗之後，翻到職場係啦，咁上司好強勢，跟住我又唔出聲，跟住我遇到個伴侶咯，伴侶好強勢，跟住我唔出聲。咁你看似係好多段關係係咪？但係實質其實都係一種模式嚟嘅，嗰個模式屬於一條時間線。好啦，關係我哋啱啱講咗啦，咁大家可以開始思考咯。咁第二就係工作啦，工作咁你話唔係喎，我生命經歷咗好多份工噶喎，咁好多份工係咪有都係啲唔同嘅時間線啊？咁我就想邀請大家去睇翻，咁你工作嗰個模式啦，會唔會有啲事件發生啦？例如職場上有時唔知點解成日都俾人蝦嘅，或者做下啲嘢，明明係應該自己嘅 credit 會俾人攞走嘅，但係呢樣嘢可能一而再再而三發生，又或者你自己做 freelance 遇到客人一佢又拖我數，行二又拖我數，行三都拖我數。咁如果呢啲類近嘅動態同事件咧，都係屬於一種嘅 timeline 嚟嘅。好啦，咁第三種咯，第三種我就想大家留意下健康狀況。健康狀況就好容易睇。咁當然啦，大嘅健康狀況，咁好顧名思義係條時間線啦。佢個組成，佢嗰個開始，一定唔會係我哋生病嗰一刻嘅。因為大部分一啲大病咧，佢嗰條時間線嘅開始咧，應該可能係十幾二十年之前已經埋下咗啲種子噶啦。咁你當聽住呢一個 concept 先啦。咁第二就係有一啲嘅健康狀況，可能由細開始有嘅，包括我聽啲朋友最近做諮詢，咁佢都會同我講，喂，我好細個已經有濕疹噶啦，但係而家佢好大個，佢仲未同我應該差唔多年紀，個濕疹都仲喺度。咁即係話個濕疹冇離開過，即係同一個健康狀況不停咁重複，呢個都係屬於時間線嘅一種。又或者最後啦，咁大家應該如果同屋企人住，都會有啲經歷嘅。咁就係同一個家庭嘅版本，由細到大，爸爸媽媽都會同一種模式，同一種相處，呢個都係時間線嘅一種嚟嘅。咁我而家講到呢一度，大家會唔會已經睇到你有幾多條時間線運行緊啊？如果你睇到嘅話，你可以打下數字。你見到有一條，你可以打一條；你見到兩條，你可以打兩條；見到有三條，你可以打三條。係，如果見到更加多嘅，咁你可以打個 number 咯。咁但係好多時咧，喺生命上，我喺身心靈係行呢個旅程入邊啦，好多人都會想變嘅，好多人都會想離開某啲嘅狀況嘅。我相信入得嚟聽嘅朋友仔都有呢個諗法嘅。你可能想離開而家工作嘅狀況，你可能想離開呢一刻你自己嘅一個狀態，又或者係啲關係模式，哇，相處極都好吃力喎，相處極都好攰喎，唔開心喎，你會好想離開嗰啲模式。咁離開個關鍵究竟係啲乜咧？因為如果你嘅生活而家係冇變動，或者變極都變唔到，其實係因為我哋係而家被困於喺一啲我哋叫時間線嘅循環之中。你當而家你嗰條線唔係可以有好多出口嘅，你而家所有嘅線咧都係大家圍住一個圈嘅，同樣嘅模式一次一次咁重複。咁我想攞個 example，究竟時間線呢樣嘢係咪真啦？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咁 Stephen 你可以俾少意見，因為你有兄弟啊嘛，我冇兄弟姊妹，所以呢一個 example，我要問 Stephen 啦。嗱，Stephen 你同你細佬啦，咁你嘅成長，我哋嘅嗰一代就全部都俾人，即係媽咪會攞藤條啊，阿爸會攞間尺啊，全部都有噶啦。咁我就會想問咧，你有冇經歷過？可能你同一件事，嗯。可能大家被爹哋媽咪一齊鬧，係但係你睇到嘅同你細佬睇到嘅係唔同嘅。都實會啦，呢個真係實哦，會。
呢個即係如果大家有睇近排都唔係近排啊，即係一路呢幾年都有講話個 Mandela Effect 個曼德拉效應，其實都係同一件事，或者喺好多嘅 coaching 個案裏邊一路傾一路傾一路傾，開頭個 client 或者個同學係描述緊某個版本，但係傾下傾下之後，佢會下一次翻嚟再見我嘅時候，唔係啊，Stephen，我發覺原來當日真係唔係咁，原來其實我老豆好愛我㗎。係啊，所以呢個我諗，無論係我自己身上，或者咁多年做諮詢裏邊，當有一啲嘅，我哋陣間會講到一啲情緒瓦解，因為記憶陣間會講到啦，全部都係講緊你用支鏡頭擺邊個位去拍攝嗰樣嘢，咁你扭個鏡頭嘅時候，咦唔係喎，同一件事，但係其實有即係好多唔同嘅鏡頭影出嚟嘅，咪會唔同咯。因為等於你最尾嗰隻字啫嘛，其實個關鍵字就係個感知咯，perception 嚟噶嘛。呢個唔係 Bashar 講成日點解要轉 timeline 其中一個，即係我覺得 so far 我同阿 Eve 而家傾到而家，我覺得大家要起碼可以 drop note 一個 point 喺你個腦度，或者你指導就係感知係好緊要嘅呢個字。好，有個同學仔，咁我要去澄清，因為佢話如果一定要 turn 每一個經歷為一個時間線係好 confusing 同 misleading，我絕對唔係講緊每一個經歷，我係講緊一個 pattern。I'm talking about a pattern here。因為呢個同學好堅持個用字，That's not what I'm talking about at all。咁啊，但係今日我哋用字唔係我哋想 define 嘅嘢，咁啊，如果要大家去傾究竟個用字嘅 definition 嘅，我覺得之後呢個同學可以 WhatsApp 問我，我再同你傾啊。好啦，咁乜嘢係記憶咯？講完 timeline，咁我哋要去講記憶咯。記憶究竟係咪真噶咯？你有冇試過同人拗你記得嘅嘢啊？有幾多個同學仔試過？即係明明你阿媽記得一個 version，跟住你記得另一個 version，跟住就話喂唔係喎，我記得嘅唔係咁噶喎。又或者伴侶之間相處，你記得嘅嘢可能同你伴侶嘅嘢又係唔一樣噶喎。甚至上司下屬呢啲都好常時出現，係咪？如果真大家係經歷過嘅，咁其實係 prove 緊一樣嘢，即係話記憶未必係可靠，甚至未必記憶係100%係 accurate 噶啦。跟住究竟記憶係點樣形成嘅咧？芝文，你呢個部分可以講多啲喎。嗱，memory 基本上咧就係、你會見到一條好簡單嘅 formula。你諗下每件事都係嘅，即係你而家又好，或者完咗今朝呢個 mini workshop 又好，你去 call 翻任何一件事，係啦。我當大家有身心靈嘅學習，我當大家做過任何嘅內在小孩嘅療愈嘅時間，咁無論你自己喺打坐冥想嘅時間，或者一個諮詢師或者個療愈師，都可能會 invite 你去翻去某一個嘅場景啦，我哋叫做。咁你發覺個場景裏邊一定會牽動你嘅情緒啦，咁咧情緒裏邊又會形成某一種嘅想法啦，which is 又係絕大部分人都有經歷過，就係我覺得自己唔夠好，係啦，我要證明自己，咁跟住先至會有一啲我哋成長過後一啲叫行為啦。咁但係你除咗情緒同信念之外，其實仲有一樣頭先都講好重要嘅就係我哋點樣睇件事。譬如話我當呢個又係經常會發生嘅，係啊，重男輕女咯。我屋企阿媽錫阿哥多啲咧，我阿爸錫阿哥多啲咯，或者錫家姐多啲。我唔係話嗰個唔係事實，但一定會加咗好多我哋感受嘅部分，因為我哋感受嘅部分係其實係講緊佢哋忽略咗我哋啊嘛。咁所以你一定有一支濾鏡，我都話你支鏡頭擺邊，咁所以我哋嘅記憶唔係事實嘅錄影嚟嘅，好得意。因為近排我都即係大家都可能知，我就成日都會四圍去睇嘢啊，睇資料啊各方面。咁啊，關於記憶咧，咁啊 come across 咗一篇即係可能台灣一個老師寫嘅一個 article，就係描述緊美國當年911事件咧，就大家記得嗰件事咧911。咁一年之後，佢再問翻即係一班叫受訪者咧，基本上佢哋啲 version 係全部都唔同嘅，同一年前再訪問嘅時間。咁所以記憶其實係咪真嘅咧？呢個亦都係 Espriti 老師講過，其實記憶好多時係我哋自己不斷個腦裏邊咧，呢度又加滴，嗰度又加個顏色，呢度就加個顏色咧，係啦，咁就 colourful 咗件事，根本上都唔係當日發生嘅事情嚟，係啊。尤其是童年記憶啦，即係大家有邊個可以好肯定你童年嘅記憶係 exactly 如你所記得而發生咧？
因為有啲我哋3歲之前好多啲記憶，我哋都係大部分都係唔記得嘅，甚至而家我都會想問大家，小學嘅嘢你記得有幾多咯？即係你記得有幾精準？包括啊，你記唔記得你可能小學上緊英文堂嗰個老師佢個樣係點啦？佢嗰刻即係例如我英文老師嗰陣係會成日都攞住把間尺，所以我哋個個都好驚佢，因為好有威嚴嘅一個老師嚟嘅。咁佢攞住間尺嗰刻，但係佢着緊咩衫啦？咁如果我哋冇辦法記得晒所有嘅 details 嘅時間，我哋就要問自己啦。我哋去 question 咯，我哋有時記得嗰啲係咪真咯？一當我哋開始 question 我哋記得嗰啲嘢係咪真，唔係去動搖我哋個記憶啊，而係我哋會開始去睇啊，有冇其他嘅可能性可以出現。跟住，當我哋好執於我哋記憶一定係第一個版本，例如可能嘅最近老師都會講，啱啱有個同學仔去提出一隻字嘅 definition，跟住我都同佢講啊，其實我唔係講緊隻字嘅 definition，我係講緊一個好一個模式。但係我哋點樣去睇隻字，我哋點樣去感受嗰隻字，每一個人都好唔同噶嘛。但當我哋 allow 呢啲唔同嘅出現嘅時間，我哋係開放緊其他嘅可能性。而呢一樣嘢對於我哋去面對記憶啦，對於我哋去面對我哋想去生命裏邊帶出改變，呢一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我哋 we are becoming more open。咁所以啱啱有朋友講話感知、感受、感覺有乜分別？我覺得感受同感覺係一個身體嘅 sensory 嚟嘅，一個身體嘅感應嚟嘅，即係喜怒哀樂係一種啦，跟住係痛啊、重啊、輕啊係一種啦。但係感知有少少唔同，感知係講緊我點樣睇件事，perceive 啊嘛，perception，我點樣睇件事。但係睇一件事，例如我哋點樣睇一個人。我哋有啲人可能嚟到你面前，你硬係會覺得唔舒服。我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呢個都係包括我係點樣樣去睇佢噶嘛。但係你會覺得好奇怪，喂，我又唔識佢，佢又同我冇去任何嘅相處，我只不過啱啱見到呢個人，但係我已經有種唔舒服嘅感覺，因為我哋去感受或者我哋去睇個世界，唔係淨係單靠對話噶嘛，唔係淨係單靠經歷噶嘛，仲會有就係我哋嘅身體一啲反應。對方，我哋仲有啲我哋睇唔到嘅嘢，包括我哋頻率與頻率之間、氣場與氣場之間嘅交疊，所有呢啲嘢都會影響我哋嘅感知㗎。咁所以感知係我哋嘅睇法咯，但我哋嘅睇法可唔可以係 bias 嘅咧？我哋嘅睇法可唔可以係帶住好多層有色眼鏡咧？咁梗係可以啦。咁所以感知係我哋點樣睇一件事，但係呢個點樣睇件事係包括我哋嘅感官，包括我哋嘅感受喺入邊嘅。咁希望答到Maria。好啦。所以嗱，呢啲係我自己嘅總結啦，即係我去睇翻我自己嘅童年嘅時間，我唔知阿思芬係咪，大家係咪？我童年記憶咧嘅組成，大部分係源於開心唔開心啦。咁有糖食，即係長輩買朱古力，咁呢啲咪開心咯。咁例如我去想抱媽咪，咁被接納，咁佢可能覺得真係好啊，媽咪俾我抱。咁跟住啦，咁做錯嘢或者我駁完嘴。甚至我鬧翻我媽轉頭，佢攞藤條，咁害怕懲罰我咪驚咯。咁例如我去想我爹哋去要求佢做一啲嘢，佢唔做，咁我會覺得唔被愛咯。咁當然啦，有其他嘅朋友仔可能兄弟姊妹裏面競爭啊，我哋去翻學嘅時間，可能同學之間嘅比較啊，即係都會令到我哋童年係儲存咗一啲記憶嘅。Stephen 有冇補充呢個部分？有，因為有朋友亦都有問啊，會唔會有啲嘅創傷未記得？咁呢啲係咪都可以改到㗎？係咪可以跳離開嗰個叫創傷嘅 timeline 啊？咁有時候我喺其他課堂裏邊都有分享過，因為我細個都經歷好多唔同嘅，即係叫被 bully 啦，被欺凌嘅事件啦。咁欺凌其實就會產生到嗰個情緒啦。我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咪就係我覺得我唔可以 fight back，我 fight back 唔到啊，我有種無力感啊。咁所以去到即係成長嘅過程裏邊，面對一啲唔理嗰個係一個叫工作嘅。即叫伙伴、同事、上司、下屬、朋友、伴侶之類此類，就會對強勢嘅人或者個性格就有種怯咯，不其然嘅嗰個反應係啦，係因為當年某啲叫，所以頭先我哋講話，即係喺我哋講 time 咧，我哋係講一個叫能量嘅層面先，唔好講去到 quantum 先。就係一啲我哋叫 energy signature 呢啲嘅情緒、呢啲嘅能量、呢啲嘅細胞記憶嘅烙印，就算我哋經歷過嗰個創傷斷咗片都好，唔記得都好，但係因為嗰個我哋叫個 emotional signature 個情緒 emotional charge 仲喺嗰度啊嘛，係啦，
咁其實就會變咗好多時呢個情緒就會影響到我哋點樣去睇嘢啦。即係頭先阿 Maria 問感受同感知啊嘛，咁頭先 Eve 都講過，感知係 perceive 我點樣睇件事，點樣擺支鏡頭啊嘛。但係點樣擺支鏡頭係好取決於我哋生命經歷裏邊，特別童年嘅時間，特別0至7歲，我哋仲喺 theta 波嘅時間，喺屋企啊、原生家庭啊嗰啲事件發生咗而產生嘅情緒。我有同學問改變 timeline 某程度上改變思想感知角度，yes but more 係仲有多少少，去到後面係去到後面再講，因為仲 involve 我哋身體嘅，咁我哋一陣再去嗰度啊。咁當我哋仲係細個嘅時間，點解好多時我哋睇嘅嘢係我哋以一個好片面嘅角度去睇咧？因為我哋成長咗，如果進入咗職場嘅，好多時都會學習咗啊，睇一件事，我哋唔會淨係用單一角度去睇嘅。哦，例如可能呢個 project，我哋有啲人做 architect，咁 architect 你唔可以單一角度去睇噶嘛，你一定要起樓，你要睇晒所有嘅角度，每一個角度都係要平衡，每一個角度都係要安全。即係我哋可能有啲嘅工作喺成長之後係會 require 我哋去用多角度去睇嘅。但係就算我哋大咗之後啦，我哋發揮咗呢啲能力啦，等唔等於我哋童年嗰個部分，我哋童年嘅記憶係以呢啲角度去睇咧？唔等於嘅。個原因係我哋喺小朋友嗰陣。我哋理解唔到多角度，我哋冇辦法去好似成年人咁去觀察情況。我哋最多可以睇爹哋媽咪眉頭眼額啦，睇同學仔啲眉頭眼額啦，中唔中意我啦，跟住親唔親我玩啦。我哋冇辦法應對啲好複雜嘅情緒嘅。咁所以好多時點解童年印記係大家成長之後要花咁多力或者花咁多嘅時間去做療愈咧？其中一個好主要原因係孩童睇嘢係好片面、好簡單，但個落又會好深，因為都係最想要咩啫？小朋友喺個世界入邊，想被接納，想被愛咯。即係呢個係好一個好單純嘅動機嚟嘅。但係當得唔到啊嘅時間，又或者可能喺生命裏面由細到大都有同一種模式發生，可能你翻到去成日都係俾阿爸話嘅，佢從來都唔會讚你畫得叻啊，又或者其實你個成績其實考好咗噶咯，即係又好低分，考到而家好好，但係佢都係同一個嘴臉嘅。咁呢一啲就會令到我哋童年嘅更加加深咯，而個情緒其實會不停咁嘈咯。所以好多嘅童年記憶其實係一啲我哋唔完整嘅睇法，同埋加啲我哋未能夠和解嘅情緒。咁所以童年記憶其實受啲咩影響咧？仲有嘅周圍環境啦、父母嘅情緒啦、父母未解決嘅佢哋自己未和解嘅創傷啦、父母嘅意識狀態啦。因為我哋小朋友就算可能冇乜大件事發生，但係如果我哋喺嗰個環境長大，咁呢個阿 Stephen 可以講多少少呢啲叫 epigenetics。Yeah. 我哋個環境嘅發生嘅所有嘢，其實都會去 shape 同去 condition 我哋點樣成長咯。交俾你講。我諗呢個咧，大家又可以試下回想下細個即係屋企嘅氛圍啊，即係俾到自己嗰個係一個冷冰冰嘅一個地方啊，定係一個溫暖嘅地方啊。譬如我嘅童年就係爸爸行船嘅時間，咁屋企就好和樂嘅，一係得媽媽我同細佬。但係爸爸一翻嚟嘅時間咧，就會好多吵啊、鬧啊，即係佢兩公婆咧，即係我爸我媽，which is 已經係榮歸天國啦，係啦。咁有啲哇整爛啲碗啊、碟啊等等嘅嘢食，嗰啲乒乓嗰啲聲咧，你嗰啲玻璃跌落地啊，你目擊到可能我媽媽要掃嗰啲玻璃啊，媽媽喊啊，即係呢啲全部喺我哋細個嘅時候，我哋就好似開咗一個 camcorder 360咁樣咧。因為你嘅 feel 到，你會驚，你嘅身體所有嘢係 respond to 個環境噶嘛，咁我哋就會慢慢形成一種喺創傷學裏邊我所講嘅 coping mechanism 啊。coping 就係話我點樣，我哋嘅大腦就會同我哋講，我點樣喺呢個情況底下確保我生存到先。哦，原來唔出聲，咁我就冇事噶啦。咁我哋咪會形成咗一個叫 muteness 咯。咁跟住就會衍生到嗰啲咩無助感啊、無力感啊諸如此類等。係啦，咁如果長期冷靜嘅時候，咁你咪會 feel 到個環境係好冇一個叫溫暖嘅冇溫度咯。咁我哋咪會裏邊亦都唔會有呢個溫度咯，因為我冇感受過溫度啊嘛，我冇 reference 噶嘛，我個腦我成個身體都冇 reference 噶嘛。咁所以去到後期，譬如話
其中一個比較出名都係 bridge 即係靈性同科學嘅一個叫作者或者專家啦，Bruce Lipton 佢有本書叫《信念的力量》啦。其實佢就係講緊一個叫都唔算新嘅，你新過下啦，叫 epigenetics 就係講緊我哋嘅基因，which is 喺Gene Keys 嗰個 program 裏邊我都有分享過啦，即係 from Richard 老師嘅 teachings。我哋嘅基因係好 depends on 外在嘅環境，而外在嘅環境包括所有呢啲我哋嘅五感啦，溫度啊、聲音啊，你諗下説話嘅語氣啊，係咪倔雷錘啊，係咪好溫婉㗎？爸爸媽媽定大家都聽過好批判性㗎，定係無視㗎？我近排先至有個 client 就係講緊佢即係學某啲樂器已經去到唔知8級定幾多級。跟住佢老豆係竟然唔知道自己嘅兒女已經去到嗰度，仲問其實佢憑咩去教其他小朋友？咁佢阿媽話：其實老豆，其實你個女都乜乜乜嘅咯，你個仔已經乜乜乜嘅咯，已經即係呢啲不聞不問。嗱，你點解不聞不問係冇聲音嘅喎？但係不聞不問係會有個氛圍㗎嘛。咁呢啲全部就係我哋成個神經系統啊、大腦啊，所有嘢就會受到一個叫做影響咯。咁所以好多時而家我哋個神經系統個成熟度，點解好多人去面對壓力，好有時會話停唔到啊，覺得好 overwhelm 啊，或者面對某一啲嘅關係嘅狀況，都可能會突然間去，明明佢可能工作好成熟嘅喎，但係一去到私人關係咧，另一個狀態啦。咁點解會咁咧？就係因為喺某啲嘅環境係會觸動翻佢某啲版本嘅神經系統，某啲年歲嘅神經系統嗰個版本去上線啊。嗯。即係可能翻工佢用嘅一個40歲嘅神經系統去面對老細、面對個 project、面對 overseas 嘅客、面對成個 region 嘅嘢。但係一去到私人關係啦，男朋友冇做呢樣嘢，或者丈夫只要冇做嗰樣嘢，佢突然間可能會 trigger 翻，會觸碰翻，咦？佢可能細細個5至6歲，被爸爸忽略，或者爸爸媽媽無視佢，咁佢嗰個神經系統上線咧，佢就可能會發爛渣，突然間你就會發覺，哇！點解咁人格分裂嘅啲人，明明喺出面一個樣，但係去到某啲狀態，佢突然間會變成一個樣。因為老師有講過，我哋個神經系統可以有好多個唔同嘅版本嘅。我哋可以有5歲嘅神經系統，我哋可以有12歲嘅神經系統，我哋可以有17歲都係未長大嘅神經系統，我哋都可以有個成年人版本嘅神經系統。但係有啲人咧，可能係冇成年人版本嘅神經系統嘅，咁變咗佢哋長期都係用嘅一個好舊有嘅神經系統模式去面對個世界，去作出反應嘅時間，咁就會俾人話：喂，佢咁唔成熟㗎，喂 EQ 咁低㗎，又或者係點解佢冇辦法去 handle 壓力啊？即係叫佢俾多少少嘢去做，佢都咁大反應。個原因係個神經系統嗰個我哋叫容量啊 capacity 啊。所以好多時，如果大家有大嘅情緒反應，不妨可以問一問自己：咦，等等先，咦，我呢刻突然間想喊喎，喂，或者我好激動喎，咦，幾多歲嘅自己出緊嚟？因為老嗯。師話咧，當你問你自己幾多歲嗰個自己出緊嚟嘅時間，係一個好，無論你做任何嘅療癒功夫都好，你好快就會聯繫到啊，我原來呢一個，咦，感覺好似得5歲喎，感覺好似得8歲嗰陣好無助喎。咁我哋就可以嘗試去聯想翻，嗰陣時發生過啲乜嘢事啦，或者嗰陣時個氛圍係啲乜啦，嗰陣時個需求係啲乜啦。咁當然啦，有好多系統可以協助大家，例如 Gene Keys 0至7歲，大家睇 Venus 會睇到啦。你可能13至18歲，又喺 Gene Keys 入邊會睇到有啲乜嘢嘅模式啦。呢個 Gene Key 話俾你聽有啲乜模式噶嘛。再唔係有啲朋友仔嚟揾我哋同阿 Stephen 去做攤位化，咁裏面都會睇到一啲 pattern 嘅。呢啲係一啲外在工具可以協助。但係最理想嘅就係我哋去聯繫翻，咦，我哋嗰陣發生咗啲乜嘢事咧？一當嗰樣嘢我哋裏面發掘到嘅時間，我哋真係可以做到解鎖咯。而呢個連結係重要嘅。好啦，跟住呢啲重複模式究竟點樣形成一個 loop 啦？即係大家肯定有啲 loop 發生過，我發生過好多嘅就係關係的 loop，係自我關係的 loop。咁啊，有啲朋友仔可能發生財務上嘅 loop，有啲朋友仔可能發生冇力量嘅 loop。大家都總有啲 loop 喺生活 loop 過嘅，咁究竟呢啲嘢點樣形成嘅咧？好啦，我哋啱啱講咗信念啊嘛，咁另一個部分好重要嘅就係講信念點解咁堅固啊？你有冇遇過你哋屋企人好文塞噶？呢啲長輩好文塞，因為最近我同長輩傾偈，佢明明傾緊一樣嘢，佢突然間碌翻一套 script 喺入邊，突然間又播翻喎。
跟住我嗰刻好驚訝，係啦，有人話grandma 啦，咁我就自己 immediate 嘅長輩啦。咁但係大家有冇諗過，點解佢哋咁牢固啲信念？又或者同一啲被經歷過戰爭嘅長輩傾偈，嗯佢哋對於匱乏啦，佢哋對於安全感啦，或者對於一定要擁有某啲物質啦，佢哋有個好強嘅信念喺度嘅。咁點解咧？因為佢背後有一個好強烈嘅情感。咁當然啦，即係呢個亦都係我哋去需要去學習去理解別人嘅時間。點解觀點會唔同，或者點解對方要執住，又或者要去俾啲 compassion 自己？點解你會執住某啲嘅模式咯？因為如果你有個好強烈嘅信念，我哥係錯嘅，我係啱嘅，嗯嗯嗯我媽係錯嘅嗰陣話我，我先係啱嘅，又或者我阿爸唔應該，又或者係屋企人唔應該咁對待我。如果你一個好強嘅信念係由好細個開始形成咗，到而家都唔變咧，背後係因為你有個好強烈嘅情緒。咁大家不妨而家諗諗個情景咯。有啲乜嘢你係堅信，你覺得未和解呢一刻，你諗起仲會好嬲，亦都想同屋企人拍台，甚至你係想完全要佢哋需要佢哋道歉，或者需要有個人同你道歉嘅。如果你有呢個情景，咁我邀請你將個情景帶出嚟，唔係同我哋公開分享，你自己去連結住呢一個情景。我想大家去 feel 深啲，其實你背後嘅情感需求係啲乜？嗯因為背後一定有情緒㗎。但凡走唔到、轉唔到嘅信念，背後係有個好強烈嘅情緒。我係啱嘅，我需要被證實，我需要被認可。但係偏偏情緒帶咩啊？情緒係帶電同埋磁，唔係情緒唔係帶電，情緒係帶磁嘅。我要改翻個 notes，因為今朝我寫嘅啲 notes。情緒係帶磁力噶，吸噶。有冇聽過啲女仔朋友傾偈？男仔嘅觀眾，你當聽住先啦，或者男仔觀眾都聽過。啲男人真係衰人嚟嘅，男人係唔可信嘅。Very classic 喺女仔嘅圈一定聽過呢句說話，right？咁但係你女仔呢個說話嘅背後，係因為佢生命有啲經歷嘛？可能爸爸做嗰啲嘢，令佢覺得爸爸係唔可靠嘅，男人係唔可靠嘅。跟住喺成長關係上面，亦都有唔同嘅關係去印證咗，男人係唔可靠嘅。咁但係裏面呢一樣嘢係一個冇安全感啊！即係我一諗到男人，我一諗到伴侶，我唔理或者諗到，總之係男性嘅物體，男性嘅 gender，我就覺得佢係有唔安全感出現咗。所以個背後信念點解轉唔到？點解咦我唔可以重新學習相信我伴侶？咦點解我唔可以重新學習去相信我側邊嘅人？個原因係個不安全感啊！但係偏偏咧呢啲不安全感咧，情緒係帶磁力嘅，所以我用嗰個用咗個 magnet 喺度，佢不停吸同一啲人、同一啲狀況，去印證翻我哋入邊嘅情感噶。Steven，你會有嘢想協助我去 further 有啊，解說啊？我覺得你已經想勁爆正啦，好表現到件事。即係我哋都有講啦，係啦，思想就帶電啦，情緒就係帶磁啦。咁啊，大家都可能有接觸過，有聽過吸引力法則，亦都有講有時得，有時唔得。咁點解有時得，有時唔得？咪就係成日講緊，就係因為個宇宙係個回應係回應我哋裏邊嘅情緒多於我哋嘅想法。所以學我哋有啲節目講，譬如瑪麗，中六合彩咁樣樣，我當我嗰個係想法，我想。但係你如果個底蘊裏邊你都冇嗰個豐盛嘅感覺，你係創造唔到嗰樣嘢噶嘛？好啦，咁另外一個例子就因為佢涉及粗口啦，咁我就唔講啦。咁但係喺幾年前咧，喺嗰啲咩高登啊，即係都有講一個字眼，就係叫 PK 磁石，咁就係描述即係點解社會上面我哋會 observe 到觀察到某類嘅女性咧，總會遇上壞男人啦，即係呢個字啊咁講。OK，咁壞男人等於 PK 啦。OK。咁點解往往都會 draw 到呢班人嘅咧？即係點解吸引唔到好嘅男人錫佢嘅咧？諸如此類嘅咧，尊重佢嘅咧，等等，係因為又係咯，就係細個啲先唔好講係咪創傷啦，就係細個啲經歷，特別佢目擊，咦唔係喎，say 男人真係對女人好衰嘅喎，唔一定係阿爸對阿媽嘅，可以係舅父對舅母，可以係姨丈對阿姨媽或者阿姨之，而且或者成個家族。
啲男人都係咁樣嘅，都係強勢嘅，都會揼扁啲女性嘅，都係唔尊重女性嘅。咁呢啲我哋就會涉及深少少啦，啲 ancestral 啊、intergeneration 嗰啲我哋唔講住啦。咁但係因為呢啲情緒一路 trap 咗喺我哋裏邊啊嘛，咁所以點解會去到後期？點解 keep 住都係得嗰啲人嗰啲即係個樣換咗，由陳大明變陳小明變唔知邊個都好，但係嗰個款式或者個行為都一樣嘅咯。係因為我哋裏邊，我突然間諗到一個字燒瓷啊，因為冇燒到瓷啊，所以嗰個情緒，因為喺個心，我哋呢個心輪啦，我哋叫 Taurus，即係科學就叫 Taurus field 啦。咁我哋頭先咪講過咧，你嘅情緒會 keep 住你嗰個牢固嘅信念，佢走唔到，你 shift 唔到啊嘛。咁呢兩樣嘢都 shift 唔到嘅時間，你個 Taurus field 咪繼續都係某個頻譜或者某個好似電台咁樣，你咪吸翻嗰個電台嘅嘢翻嚟咯。所以點解 Joe Dispenza 成日都講，或者我成日都講佢就其實佢嗰個好多書畫佢嘅教學都係講一樣嘢。OK，咩叫 elevated emotion 啫？就係你嘅 emotion 係咪大家聽過？你哋有做過練習㗎？點解我要 practice 去感恩？點解我要 practice 慈悲？你 Doctor B 要教哦大明咒至大明咒去 tune 我哋嘅 frequency，so that 去 move 我哋呢堆嘢啊嘛。好，咁我哋翻去。當我哋從經歷可能同屋企人相處，咁同一個爸爸版本，咁佢慣性講嘅啲嘢，佢又明明應承我帶你去嘅，佢唔去，跟住可能一次、兩次、三次、四次，呢啲咁嘅重複，令到你有情緒嘅經驗，之後就會令到你個神經系統已經係啲回路係會訂立咗，哦，爸爸呢類型嘅物體，爸爸呢類型嘅人物，但凡係有呢個 frequency 嘅人，佢都係會帶嚟失望嘅。啊，咁所以點解我哋咁多自動反應啊？你有冇試過喺好嬲嘅時間講錯嘢？又或者有時真係哇，俾人可能唔知點解突然間有啲嘢觸碰你，你啲火就上，跟住就爆。但係如果你俾你再揀嘅話，你會未必會咁樣揀去反應嘅喎。所有啲自動反應都係因為我哋個情緒電荷，嗰個情緒電荷本身嗰個 emotion 好強嘅。嗰個 emotions 或者嗰個神經系統個回路已經強化到，總之 A 去 B 就一定去 C，係啦，嗯明唔明？我哋如果 A 嘅產生，我哋最理想係去 J 嘅，但係搞唔掂，A 只可以去 C，跟住就爆，因為我哋已經有呢個情緒，可能潛意識裡面有種或者個神經系統已經相信咗要防禦啦，父母咁樣對我，我要防禦，呢個人咁樣攞我着數，我要保護。我要避免否認推開，因為可能我哋都會有呢啲嘅自我嘅保護機制。但係重申一次，我哋好多時忍唔住爆，唔係因為意志力嘅問題，而係因為個神經系統慣咗咁樣樣去作出呢個反應。嗱，呢個好重要。我哋嘅神經系統其實好似遙控器咁嘅，但係有啲遙控器上面啲掣咧係黐實咗嘅。被拒絕制啦，唔夠好嘅制啦，唔安全嘅制啦，看似我哋有好多選擇，係咪？但係換嚟換去都好似得一個同一個版，有唔同嘅版本咁咯。所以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嘢咧？要打造個新嘅神經系統，打造個新嘅諗法，打造新嘅回路，打造新嘅反應。咁但係當然啦，就會翻返去講古仔啦。所以點解啲嘢會循環？就算我哋意識上知道呢個反應係唔好，知道呢個人對自己唔好，知道應該改變，但係如果潛意識嗰個情緒好大聲、好大力嘅話，我哋係冇辦法喐㗎。即係點解咁多人去求改變，或者念咁多肯定語，又或者做咗好多嘢之後都發覺，或者做咗好多療癒，不過做咗好多次 treatment 喎，做好多次療癒，有啲嘢個關鍵性都喐唔到，喐唔到嘅原因係因為個情緒仲喺度，呢個睇法亦都冇變過。因為嗯。情緒會令到我哋嘅睇法加強，我哋嘅睇法亦都會令情緒加強，呢個先係一個最大嘅循環咧。呢個就係嗰條 karmic timeline 個 karmic loop。去到呢度咧，我想同大家做出一個好迷你嘅互動。大家可以去諗下，我諗大家都經歷過嘅對方啦，我唔理個對方叫伴侶、朋友定邊個都好啦。即係阿 Eve 頭先你講開嗰個 point，有人一個同你有翻咁上下關係嘅人，佢應承咗你一啲嘢，但係佢做唔到。我想問，通常我哋嗰個大家嘅反應係乜嘢咁啊？就好大鑊，我跌翻呢個。係啦，有啲人嬲，OK，
有啲就爆佢，係咪？即係嬲可能爆佢啦。呢種係我覺得係叫款式一啦，通常 classic 係啦，款式二就係吞咗落去，算啦，佢都係咁陰陽啊嘛。哦，有啲就 mix 埋，哦，原來有 C 嘅。但係我想問呢樣嘢，呢個模式，大家再追落去，你 repeatedly 地嬲或者 repeatedly 失望而唔講嗰個係已經後話啦，對佢嘅信任減低。但係我想同大家去即係有呢個互動就係，我哋裏邊有冇一啲叫做同我話齋個神經回路不斷都係 loop 同一種嘅反應啊？你哋描述到嬲，描述到失望，但係邊啲反應係重複地都係條件 autopilot 都係嗰個反應，每次咁我爆佢，每次咁我自己吞咗落去。因為我哋呢個 exercise 好緊要嘅，因為你個意識係你個反應係有意識定冇意識。因為我哋一陣都會講有意識嘅 timeline 同冇意識嘅 timeline 嘅分別，即係大家 prefer 喺邊啊？當然冇話喺邊係好過另一邊嘅。嗱，全部都同即係頭先講嗰啲嘢，全部都同 jump timeline 有關㗎，因為全部都係 basic 中嘅 basic 嚟㗎嚇，要講翻先。因為我哋時間線係講緊 loop cycles。Yep. 好啦，我哋第三部分啦，我哋有講咗少少時間線啦，但我哋有兩種嘅 timelines 嘅，其實 timeline 超過兩種嘅，係啦，老師有講過，咁但係為咗大家簡單去理解，我哋就會講舊地球時間線啦，即係無意識嘅葉力循環啦，同埋有意識嘅時間線，作為我哋今日嘅討論。無意識嘅時間線係點樣運作？第一咧，無意識嘅時間線係會協助我哋做咩啊？佢梗係強化我哋嘅受害者嘅身份啊！實有㗎，有邊個對住自己原生家庭父母冇試過有受害者部分啫？我阿爸唔敢咁，我自己都有講過啦，呢句説話。好多年前，我阿爸如果點點點，我今日就唔點點點啦。如果唔係佢咁，我就唔使去做咁多療愈啦。即係我都有講過呢啲説話嘅。咁所以，但凡無意識嘅狀態係會協助，係會強化我哋嘅受害者嘅身份啦。第一，去 validate 我係啱嘅，咁即係話。第二就係去令到我哋更加好多擔憂、好多恐懼啦。亦都會無意識嘅時間線，好多時會導致到我哋有相同行為模式嘅。可能同人哋有意見上嘅唔同，會裏面好不安啊，又或者係當俾人挑戰嘅時間，裏面會好驚啊，又或者會覺得人哋俾個意見，咦佢係咪批判到唔中意我啊？但凡你有呢啲相同嘅行為模式，其實都係一啲無意識嘅時間線嘅運作嘅。因為有意識嘅話，你可以停咗佢，你可以去 handle 你自己嘅情緒，甚或者你可以咦同自己講，咦呢樣嘢唔係真㗎喎。佢點樣睇我係佢嘅嘢嘛，我點樣睇自己係我自己啊嘛，所以個關鍵係我點樣睇我自己啊嘛。嗱，有意識會係咁樣 react 嘅。嗯咁所以啦，無意識嘅時間線好多時有相同嘅結果咯，即係我會見到有啲朋友仔關係嘅模式 keep 住咯，可能同伴侶嘅狀態 keep 住咯，一個惡，一個願打願挨，loop 咗好多年，都仲係咁 loop 緊。咁但係被打壓嗰個舒唔舒服？唔舒服。打壓嗰個係咪好過癮？係咪冇內疚？亦都唔係。咁所以，但如果我哋係處於喺呢啲無意識嘅時間線嘅運作，呢啲 loop cycle 嘅時間，我哋第一樣要去睇到我哋喺呢一啲嘅狀況先咯。所以如果睇到嘅朋友仔，你可以打個 Y 字，係啊，唔使講啲事件俾我聽噶，你上去打個 Y 字得噶啦。一覺察係我哋去推動改變嘅第一步。咁第二啦，for example。喺生命裏面，大家都會經歷過，唔係做所有都成功噶啦。咁實會有喎，我冇聽過一個人係做乜嘢都成功。係啊，就算係強如 Elon Musk，佢喺研發呢一個火箭嘅時間，佢都經歷咗好多失敗嘅版本，係咪？所以冇人係一帆風順，亦都冇人係一開始由頭到尾都成功嘅。但係點解有啲朋友仔持續淨喺失敗同匱乏入邊？咁個關鍵就係因為個信念冇被轉化啊嘛，個故事冇被轉化啊嘛，個情緒喺度啦，個神經系統感覺到唔安全啦，即係信念嘅轉化係要我哋嘅情緒走到，我哋可以放鬆到，我哋感覺到安全，同時間我哋嘅神經系統感覺到安全，咁樣啲嘢先至可以喐到嘅。所以好多時啲人係一個無意識嘅時間線，好似一個重複發噩夢咁。哇，幾十年營營役役，點解都仲係咁咧？努力咗好多次，點解都係得同一個結果咧？
所以但凡一個人喺一個無意識嘅時間線入邊，佢會發生啲咩事咧？佢會對所有嘢嘅發生覺得好似係冇任何操控咁啊，控制唔到個生命，好多嘢亂啊，好多嘢發生啊，哇！總之所有嘢都好似湧埋嚟咁啊，好似我 master 唔到佢。第二就係個潛意識個力更加大。例如我入嚟之前，我同阿 Stephen 講咗個小嘅example。可能有啲女仔都知自己好寒，知道自己好濕，中醫已經講得明唔可以食雪糕，但係去到唔知點解硬去到10點，就會好想去拉開個雪櫃，好想攞個盒雪糕出嚟。明知中醫即係可能見醫師俾醫師鬧，明知食完之後個肚腩有可能會多咗1寸，已經同自己講咗唔得，我真係要減肥唔得咧，但係都去食咗。咁點解咧？因為潛意識裡面有個需求，無意識嘅需求更大，所以好自然。我哋有時幾有意識都好，我哋戰勝唔到無意識嘅行為。所以我哋點樣知道我哋喺啲無意識嘅時間軸入邊咧？我哋唔知道我哋潛意識發生緊乜事。嗱，你就要問啦喎。OK，呢一刻我如果已經意識到我喺一啲我冇乜掌控嘅狀況入邊啦，我哋有冇去 pay attention to 究竟我哋意識底下我哋裡面有啲咩運作緊咧？因為大部分嘅無意識時間線嘅主人都係唔知道有啲潛意識嘅程式喺度做緊嘢嘅。嗯咁同時間啊，有好多人都會問嘅就係啊，點解我會去經歷一啲好似冇辦法擺脫一啲家族嘅嘢？老豆嗯係咁，我又係咁，即係點解會有啲命運業力我冇辦法破解？咁就係因為我哋呢一刻係一個無意識嘅時間線咯。但呢啲可以轉嘅，所有呢啲嘢都可以轉。因為我前幾日有個同事正問我呢個問題，佢話命運係咪 fix 嘅？咁我梗唔係啦，係可以跳，係可以轉。但係咧，但凡喺無意識時間線入邊，嗰個時間線嘅主人係唔自由嘅。唔自由唔係講緊啊，佢可唔可以搭車去邊？唔自由係咪講緊啊，佢可唔可以去邊度旅行？唔係講嗰樣嘢，而係講緊佢覺唔覺得佢喺關係入邊啦，喺個工作入邊啦，佢就算呢啲嘢以外，佢都係擁有一個完整嘅自己。有冇補充，Stephen？呢個部分冇。所以時間可唔可以變？梗係可以啦。Loop cycle 可唔可以跳出嚟？梗係可以啦。因為我哋所有嘅經歷同埋我所有經驗，呢一個 concept 係好重要嘅，唔係固定，唔係 fix 噶。關係係就算同父母嘅關係都唔係 fix 噶。你而家財務上嘅狀況，佢唔係 fix 噶。個世界而家呢個版本都唔係 fix 噶。嗱，對於我講呢一樣嘢，大家呢一刻你感不感覺你嘅身體？你覺得你信幾多成？因為你唔好呢個頭腦同我講啊，係啊係啊，我學緊呢個 concept，但係你個身體裏面，哇，我完全拒絕阿 Eve 講緊呢樣嘢。我想大家打個 percentage，真係100%，yes yes yes，10成，哇，咁好勁喎，你哋，你哋咁去到咁勁，都而係10，OK OK，Katina 係8成，哇，喂，你哋好高分喎，咁掂喎？香港已經有希望咯，即係我哋去到咁高分，真係啊！因為當我哋信冇嘢係 fix 嘅時間，即係話啲 possibilities 可能性已經係打開咗俾我哋啦。我哋嘅關鍵係我哋有冇能力去校準我哋意念啦，校準我哋嘅身體啦，校準我哋成個人啦，去震動到去嗰個嘅結果咯。95 very good 啦，相信自己意念創造世界，yes。Depending on our willingness, yeah, that is true. Oh, I'm so glad，即係聽到大家嘅 feedback，香港是有希望的，係我可以即刻播放嘗試。好啦，記憶係咩啦？記憶點樣鎖住我哋？咁呢個都要講一講嘅。因為我嗰陣去prepare 呢個 presentation 嘅時間，個語就俾咗句説話，哦，記憶好似個 GPS 咁咧，GPS 我哋咪入地點嘅，即係你而家打開 Google Map，我當你打開 Google Map，你都要喺邊度出發，你去邊度噶嘛？記憶係我哋邊度出發，記憶係我哋邊度出發，因為我哋個 past 咁已經發生咗嘛，叫做喺我哋邊度出發。但係記憶咧，亦都會鎖定咗我哋可以去到邊度嘅。即係 let's say 我想大家，如果呢一刻係話開到個 map，你就可以開個 map。
你試下開 let's say 中環碼頭，跟住呢一刻你要去馬爾代夫，你睇下有冇任何嘅transportation，即係有啲乜嘢嘅transportation 可以帶到你去，行碼頭啦，梗係行唔到啦，係咪？香港中環碼頭點去馬爾代夫咧？咁第二咯，你睇下有冇巴士可以搭配咯，搭唔到嘛？唯一嘅可能性好肯定係坐飛機，或者你會見到佢冇任何 transportation 嘅可能性。咁所以點解我要用記憶作為一個我哋要輸入一啲地圖或者 GPS 入邊嘅一個我哋叫中文叫咩坐標，就係咁解咯。因為我哋喺邊度出發都好緊要噶。知唔知有冇補充啊？我要補充咧，擺翻少少 Diamond Her 嘅 teachings 喺呢度同大家去分享啦。因為 Diamond Her 睇時間，其實時間過去、現在、未來咧，其實係你當好似你面前一幅平面圖，係啦，全部喺同一塊平面圖，即係你可以開個 map，佢係只不過係唔同 region 咯，即係你當都有東南西北嚇西北唔同嘅，即係當八個方位。過去、現在、未來基本上都係同一時間喺呢一幅地圖上面嘅。咁當然呢個係一個最淺層嘅理解啦，因為去到講 jump time 咧，我哋一定會涉及到有啲我哋叫 multi-dimension，我哋叫多次元維度嘅概念嗰啲就又要掂 quantum，而家唔講住啊，翻去呢度就係、咁，所以嗰個記憶綁定喺我哋喺某一個軌跡，係因為嗰、個無論情緒啦、信念啦，變成嗰個故事啦，其實佢係一個 vibration 嚟噶嘛。譬如我見頭先大家有啲就係、我慣性啞忍，我慣性失望，我慣性唔表達，一係就慣性爆佢，慣性鬧佢，慣性繼續 QC 佢，頂到佢埋牆都好啦，當教仔咁教。咁你嗰個都唔係一個叫做和諧、同具力量、智慧嘅震動頻率嚟噶嘛？佢兩個都唔係 love 嚟噶嘛？係啦，你鬧係期望用鬧嘅方式令到佢嘅行為有所改變，去 fulfill 翻我哋細個可能我哋目擊阿爸或者阿媽應承咗好多嘢，但係冇做到，或者阿哥冇做到，諸如此類啦，朋友冇做到，同學冇做到，OK。咁但係你吞咗落去冇分別㗎，其實都係一個好舊或者係叫較低嘅震動頻率嚟㗎嘛。咁就係，但係因為個頻率一路冇喐過啊嘛，我哋個 frequency 冇 tune 過啊嘛，咁我哋咪繼續喺嗰度 timeline 度咯，咁咪就無限 loop 啦，就係梁朝偉話齋3年又3年又3年，就無限3年啦，係啦。所以當我哋如果呢一刻經歷緊都頗多，因為我見到有啲朋友去寫，究竟佢睇到而家係幾多條呢啲嘅模，即係我當 pattern 啊，一啲呢啲模式困住咗啦。有啲人係寫到5嘅，即係當我哋喺好多呢啲嘅狀況底下，好多時我哋如果要去有一個，即係 let's say 我聽日我想過得好豐盛，即係我個目標係本身過得好豐盛。如果我俾咁多嘢困住，我好難創造到嗰個實相噶。可能同父母嘅相處一係話俾我聽，我一定要去養佢哋嘅，或者我總之佢哋有啲乜嘢事，我都一定要救咗佢哋先。我嘅資源係唔可以用喺度，係我自己度，我唔可以 prioritize 照顧咗自己先嘅。狀況二，可能同伴侶之間，我翻到去要 take care 咗佢先，我係唔可以 care 自己嘅。狀況三，喺公司，任何人嗌我，任何人要幫手，我都要去我都要去奉獻。即係咧，即如果有一個人喺咁嘅狀態，我哋啱啱講咗3種嘅場景啦，其實都係同一個 pattern 啦。如果嗰個人呢一刻想，哇，過得好有力量啊，過得好豐盛啊，你覺得佢距離遠唔遠啊？佢而家經歷緊嘅嘢係咪真係可以？佢如果繼續咁樣經歷，繼續行嗰個方向，如果佢個模式唔改變，你覺得佢去唔去到豐盛啊？去唔去到好有力量啊？去唔去到好自由啊？聽落去唔到係咪？因為佢而家嘈緊，佢而家嗰個模式行緊嘅方向，同佢想去嗰個目的地嘅方向係唔一致噶。因為我呢度唔係單純講緊我哋個腦去諗件事嘅，即係我去睇時間，我去睇時間做，我會係見到個能量個結構點樣樣去令到我哋行裏邊嘅。我哋幾重啊？我哋身體裏面有啲咩程式啊？係會導致到我哋有好多唔同版本嘅結果嘅。So level one 喺記憶煉金術，老師講嘅就係點解我哋今次我會陪大家去寫，我就成日會有今次嘅組合有少少唔同，我係會有啲 workshop 係協助大家教大家點樣寫。
因為我要帶大家去點樣睇翻當日嘅場景，然後點樣樣喺入邊去執。咁但係要有啲 training 嘅，要有啲 visualization 嘅 training 嘅。咁我哋今次就加入咗呢啲元素，因為 level one 就係講緊我點樣養起一啲舊有嘅嘢，纏繞咗我好耐嘅嘢，我真係要去做釋放。而重寫係一個方式啦，甚至我哋有意識去釋放啲情緒係一個方式啦，甚至我哋去扭轉一啲角度，用唔同嘅鏡頭去睇係另一啲方式啦。咁今次我就會落場同 Asprey 老師一齊去同大家一齊做呢啲嘅 exercise，因為我覺得冇嘢緊要過我哋可以去重寫我哋嘅過去，甚或至係我哋係借助到 Damanhur 佢呢一個時間種子嘅技術，可以協助我哋釋放呢個有能力。譬如呢一刻我哋要去開新嘢，2026已經係開下一個 chapter。咁我哋2026發生嘅嘢之前，可以釋放得幾多，就盡量釋放幾多。所以當我哋改變咗我哋記憶嘅時間，其實我哋創造緊一啲新嘅時間可能性。而呢一啲嘅新嘅坐標，我哋可以去唔同嘅目的地。例如咧，所以啱啱有個Katarzyna 話啊，如果我哋可以創造到一個世界係有愛嘅就好啦，得㗎，得㗎，得㗎。但係要我哋有足夠嘅人 hold 住呢一個頻率，裏面我已經 hold 住愛，即係無論世界點樣都好，我都唔會，我都一定會好堅持，我要去用愛去服務呢個世界。呢些有足夠嘅人，我啦，Stephen 啦，或者嚟緊有一班上 level two，加埋地球另一班人，我哋同時間 hold 住個共念，我哋可能第二日起身已經有一個版本嘅世界會出現，但係有冇足夠嘅人去做呢一樣嘢？呢個都係好關鍵嘅，所以點解我哋要學習點樣樣第一啦，level one 釋放過去啦，第二就係點樣讓我哋 direct 我哋嘅 attention，點樣 direct 我哋嘅身體，點樣讓佢 hold 到某個 frequency，so that 我哋可以創造到我哋要創造嘅實相咯。呢個咪就係 Bashar 所講嘅，我英文先啊，撈唔到中文住。個 consensus reality 嘛，consensus 即係集體都共同選擇相信嗰個版本嘅現實啊嘛。咁所以點解 Bashar 成日講話 dimension split 係一定係你嘅地球會分，但係唔係真係講緊個物理嘅地球分開啊嘛，係唔同咩叫唔同次元嘅地球，其實咪就係唔同 timeline 嘅地球咯。所以一個有意識去嘅創造，呢個就係講 level two 嘅嘢啦。我哋要一個有意識嘅創造，我係會好知點解我而家係而家呢個狀況入邊嘅。嗯。例如我同阿 Stephen，起碼我自己先啦，我呢個部分我好知點解我會產生 NEG 出嚟嘅，NEG 產生嘅目的係啲乜嘢？點解我哋會遇上 Diamond 佢？我係好清晰會知道嘅。我點解喺夏威夷同 Lisa 老師一齊？我係好清晰，我係好清晰去選擇噶，唔係因為我有過往嘅牽引，有過往嘅情緒，我去揀呢啲嘢係冇情緒，純粹因為 joy，我想服務，所以我同呢啲老師合作，我會繼續喺度推動地球意識嘅進化，包括我自己都可以提升啦。咁我係有個好清晰嘅創造出嚟嘅，我知道自己創造緊啲乜嘢。即係當然啦，係咪 exactly 知道晒？梗唔係啦。即係同打問佢合作，冇諗到點解老師可以越嚟越多，又有新嘢搞嘅。跟住我心話，大家都未消化完就已經有下一樣嘢。我話老師冷靜啲先。但因為原來打問佢本身好多嘅教學，咁我係咪 exactly 知道晒？唔係，但係行嗰個軌跡，我裏面感唔感受到，感唔感覺到呢一樣嘢係 support 到大家，我好清晰嘅知道嘅。咁同埋其實係冇任何重。如果你係一個好有意識嘅創造，你喺個成個項目嘅行啊、選擇啊，冇任何重嘅情緒嘅，冇任何重嘅情緒嘅。重嘅情緒有啲哇好唔舒服啊，又要妥協啊，又成嘅冇㗎。但反而其實你會成日都會經歷好開心咯。因為我同 Lisa 老師嘅合作，或者嚟緊協助佢嘅教學出身，我係帶住好多，我唔會覺得好重㗎。多唔多嘢做，梗係多嘢做啦。我要成立一個全新嘅平台。但係每一次去感受，每一次去做嘅時間，我都有種 excitement 咯。係啊，即係呢個咪當我哋有意識嘅創造，同冇意識嘅冇得揀嘅時間嘅分別咯。呢個我可唔可以加兩滴？可以，嗱，我哋成日會都近排會講啦，即係占星嘅角度就係講 reset 啊嘛，即係講緊土星同埋講緊海王星入零度叫 reset 啊嘛。好啦，咁無意識，我見你哋自己就有分享啦，就係講緊我慣性妥協，我慣性硬，我慣性吞咗落肚，係慣性嚟噶嘛。咁但係呢啲慣性以前就冇意識，去到今日大家開始聽或者一路可能舊年上 quantum decor
或者上 Gene Keys，你透過個系統裏邊係喎呢個 number 個 shadow，咦我碌咗3年喎，碌咗5年喎，碌咗10年我之類，咁你開始有意識，你起碼我哋叫你要攞個放大鏡，咦我睇到咯喎，OK，但係睇到未足夠個能量 momentum 去 shift 條 timeline 嘅，OK，因為好重啊裏邊都啲大腦嘅神經回路都仲係行，因為佢慣咗好多年啦，就等於我成日都同大家其他啲課同學講話，好簡單啫嘛。我哋當你朝頭早，你慣咗永遠你都係右腳落床先嘅，我突然間叫你聽日你要左腳落床，你都會有個違和感㗎，因為你個腦係行咗3000次都係嗰樣嘢，就等於你右手我突然間叫你左右咁得㗎嘛？OK，咦唔係我想轉，但係你裏邊又會個神經回路會產生呢個違和感咯，咁佢就會碌，咁就繼續喺個叫無間地獄裏邊啦。但係開始由無意識開始轉高意識，大家都可能會即係叫跟得到脈絡，就係 part of 就係我哋要去檢視自己嘅信念啦，part of 我哋去釋放我哋去感受我哋嘅情緒，去安撫翻呢個部分啦。咁個過程裏邊，你只回想翻你哋自己學習唔同身心靈嘅系統嘅經歷或者等等，你會開始變得更有力量啦。你開始以前覺得我冇 choice，覺得有 choice 啦。咁你開始有 choice 嘅時候，你發覺個人就會清晰咗，就去到頭先阿 Eve 所講嘅嘢，你好知道你自己做緊啲乜嘢。同一時間個宇宙，因為你由嗰啲叫舊嘅 timeline 嗰啲 timeline 開始開到啲新嘅 timeline 嘅時候，啲共時性咪開始運作，因為你個腦亦都由左腦線性執着，一定要係咁，一定係 A 加 B 就一定要等於 C，開始冇咁多呢啲嘅，一定係 A 加 B 嘅嘢，然之後你就會開始，咦？開到嗰啲嘢，咁呢個就係個 shift 嚟嘅。你哋回想下，特別舊年有上 level one 嗰啲，所以的確嘅，我哋我哋而家好多有一啲嘢係個命運整定咗嘅。我哋喺邊度出世啦？我哋喺包括地區、包括家庭，又或者係我哋嘅父母，呢啲係整定咗嘅。但係我哋行咗之後，我哋可以脫離我哋原生家庭或者原本個原廠設定嗰個框架噶嘛。當我哋真係做療愈嘅時間，我哋同我哋屋企人嘅方式，可能大家都經歷過做完療愈，我哋同屋企人嘅關係嘅方式唔同啦。多自愛嘅事之後，我哋會接納容忍嘅又唔一樣啦。同埋我哋同原生家庭嘅關係都會改變噶嘛，即係起碼我同原生家庭關係做完療愈之後，真係好唔同嘅。我點樣睇家庭又會改變啦。又或者我哋會有一啲更加深嘅理解，甚至有慈悲心，而唔係淨係用沿用舊有嘅受害者嘅視角咯。咁所以點解我哋要喐咁多舊嘅嘢就係咁解咯。咁第二就係 career 同埋 job，唔係大家讀完啲乜就係做啲乜噶嘛。生命都有超多可能性，但係因為如果我哋相信啲嘢係 fix 嘅話咧，咁就好大件事啦。咁變咗我個 training 係 accountant，咁我咪一生都係 accountant 咯。即係點解咁多朋友仔話想轉 feel，但係好多時轉唔到，又或者其實明明個 human design，又或者 Gene Keys，我真係睇好多人啲圖好勁。但係我有時同佢哋傾偈，我好快已經 sense 到，咦，佢冇真係完全發揮，佢冇完全發揮係因為佢個 mindset fix 咗 lock 咗。所以我哋點樣樣去協助我哋離開個過去，free up 翻我哋同舊有嗰啲 memories 嗰啲故仔，甚至重寫，甚至去 dissolve 咗、瓦解、溶解咗佢。點解咁緊要？因為呢啲全部係限制嚟嘅，令我哋冇辦法發揮到我真係見到好多人啲圖都好勁嘅。哇，通道多我好多條先，我得3條，有啲人就6、7、8條，喂，但係用唔到，或者淨係可能工作上用到少少，跟住喺關係上完全發揮唔到。總之喺生命入邊唔係經歷緊一個好 empower 嘅自己嘅，咁啊就係因為我哋仲有好大堆舊嘅嘢去落實我哋咯，好多限制喺度咯。所以當我哋喺呢啲嘢解放咗嘅時間咧，喺啲 stories 就解放咗嘅時間，其實老師成日都講，喂，所有嘢都 stories 故仔嚟嘅咋，係我哋自己同自己講嘢嚟嘅咋。即係阿媽當我點對我，佢係當我係咁對我，OK fine。咁但係我重複至今，我都仲覺得佢哋咁樣對我，或者我日日都同自己講呢啲說話，去延續個故事，唔係佢係我嘛。因為有啲朋友就可能離開咗原生家庭噶啦，已經即係老豆老母自己住，我自己住。咦？咁佢哋唔同我住噶咯？其實喺呢個當下，佢哋冇再做翻同一樣嘢噶咯。但係點解我冇辦法去脫離嗰個諗法？我冇辦法去喺嗰個舊有嘅部分，我冇辦法喺個童年嘅創傷去離開，咪因為我仲喺嗰度咯。因為我每日都同自己講緊同一個故事。咁所以老師就會講緊，其實我哋人生成套劇嚟嘅咋。We can change the narrative。
但係我哋要相信可以變先咯，我哋要願意去睇到有變嘅可能性先咯。但係如果呢一刻哇，裏面仲有一個好強烈嘅部分，我係一定要覺得我自己係啱嘅，對方一定要同我認錯嘅，咁好難變，因為我哋嘅意願好，我哋嘅意願 matters，我哋嘅意願好重要。每一條嘅 timeline 嘅建立係 based on 咩咧？我哋個頻率，但係情緒影響我哋頻率，我哋嘅信念影響我哋頻率，所以我哋信念系統啦，我哋點樣講我哋嘅故事啦，我哋嘅記憶啦，對而家狀況嘅睇法啦，全部都會影響我哋點樣創造餘下落嚟嘅時間。所以本質上，我哋個意識層次越高，即係 let's say 我哋去到愛嘅500嘅，去個喺個意識地圖上面去到500嘅。我哋可以睇到嘅可能性，我哋可以揀嘅劇本就越嚟越多咯。但係當我哋好多嘅恐懼啊，喺內疚啊，即係個意識地圖好低嗰個部分嘅時間，我哋可以揀嘅嘢好少噶，即係我哋個頻率係會取決於我哋可以揀嘅可能性。知道有冇補充？有，我用一個實際例子，因為頭先有朋友早段嘅時候有講過話啊，我唔想再碌係一個我做自己中意做嘅嘢，但係揾唔到錢啦。咁呢個亦都好 common 啦。咁我想call 一個好多年前我 coaching case 一個例子，which 嗰個係我個 friend 嚟嘅，actually 係。咁就一路即係喺事業上面都又係碌喺好多唔可以做自己中意做嘅嘢揾到錢。咁我攤 paper 啦，睇圖啦，之類處理啦，咁就撈翻一段嘅記憶，就係講佢中學嘅時間咧，就好中意玩吉他嘅，即係好中意玩音樂嘅。咁但係因為中意玩音樂玩到咁，你小朋友啊嘛，係咪先？你中意玩嘅時候，你就會有機會會荒廢學業，或者將個時間就擺晒喺自己中意做嘅嘢度啦。咁就有一次就即係激嬲咗佢阿媽，就佢阿媽係兜嘢就喺佢面前打爛咗個即係吉他，which is 阿 Auntie 都好勁抽啦。咁你諗下，成個感知、成個情緒、成個信念會形成咩？其實我唔係做，我就係唔可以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咯。我對中意做自己嘢，我係冇 say 嘅咯，我係冇 power，我係冇 choice 嘅咯。因為有個外力，which is 我哋以人世間就係叫媽媽啦。其實佢係一個權威啦，或者佢係一個你當一個能量啦。佢一路 over 壓落嚟嘅時候，而我哋冇得揮逼，或者想揮逼唔到嘅時間。咁如呢個 slide 就係講緊，當我哋開始學習睇 pattern，所以點解 Eve 最開頭咁樣同大家講 timeline 係睇緊啲 energetics，唔係睇緊事件咁簡單，係睇緊事件下邊嗰堆 energetics，which is 舊年我哋 quantum decode 用 timeline 嚟協助大家睇報告裏邊學點樣去用儀器去睇。我哋睇到呢啲 energetics，我已經有喐呢啲 energetics，但係如果我個意識未行到上去，我根本睇唔到，就等於我成日話。你酒店，你總統套房，你係去好高嘅時候，你先有嗰個 view 噶嘛。但係如果你低層嘅時候，你都冇嗰個 view 噶嘛。咁你冇嗰個 view 都睇唔到，你睇唔到咁咪繼續冇辦法啦。咁咪唯有碌咯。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話要 expand 個 conscious？因為當我哋嘅意識掹大嗰個時間，譬如 Gene Keys 係一個 tools 去掹大自己嘅意識，咁我哋就會睇到裏面嗰啲千絲萬縷一啲我哋肉眼睇唔到嘅能量關係，咁你就可以喐啦。因為全部係你 master 嘅嘢嚟噶嘛，係個 choice 嚟噶嘛，就等於頭先另外一個同阿 Cherry 話係個 willingness 啊嘛，係呢件事嚟噶。嗱，有啲朋友想改變世界，咁以下呢個部分就好啱你聽嘅。咁因為我哋除咗個人時間線，我哋仲有啲我哋要集體嘅時間線嘅。因為我哋有啱啱阿 Stephen 所講 consensus reality，我哋其實我哋全部人決定緊地球行去邊。咁當然啦，要個世界好係咪全部人要100%咧？咁又唔係嘅，有足夠嘅數量，其實已經可以去改變緊嚟緊地球嘅軌跡噶啦。咁但係當然啦，如果我哋淨係相信個世界而家係唯一嘅版本。咁當我哋要面對，我哋要去改變嘅世界，或者我哋要去面對，我哋改變我哋嘅生命，咁我哋梗係會好無力噶啦。咁所以點解我哋理解乜嘢係，即所有嘅可能性都係可以喐，而家個軌跡唔係唯一嘅軌跡，係咁緊要。一當我哋去真係好似啱啱大家 fully 100% 啊、90% 啊、95% 嘅時間，我哋就已經有改變嘅力量，個改變嘅力量已經喺我哋度噶啦。所以啦，conscious 嘅時間軸嘅特質啦，例如我哋已經會知我哋點樣 tune 我哋自己身體，點樣 tune 個環境去 match 我哋想創造嘅嘢。例如呢一刻，我想創造我想創造好多嘅資源。之後嚟緊想，我曾經有諗過啊，如果可以有資源買地啊，好買地做乜咧？因為而家有啲好新派嘅
天然嘅種植方式，係可以種到啲南瓜好大嘅，但係唔係新噶啦，即係其實幾十年前人哋喺 Scotland 偏康 garden 已經做緊噶啦。咁我點樣去 tune 到個地方嘅 vibration 可以種一啲好似人咁大嘅南瓜咧？咁即係我攞呢個做一個 example 啦。又或者我哋嚟緊想更加多人可以使用天然嘅非入侵性嘅方式去支援自己身體嘅。我點樣樣 tune 到我嘅身體，tune 到我而家周圍嘅環境，甚至我公司嘅環境，去令到可以做到呢件事咧？當我哋好有意識去創造嘅時間，即係呢個就係 level two 喺時間總之 level two 我哋會做嘅嘢啦。不過第二就係我哋如果真係去一啲有意識嘅時間線，我哋一定係想跟隨住宇宙嗰個法則去創造嘅，包括乜嘢係神聖啦，包括乜嘢係純正啦，包括係咪帶住愛噶啦，即係呢啲都係啲會帶住嘅一啲嘅component 咯。有冇補充啊，Stephen？好，係啊，所以 intentional creation 即係我哋自己去揀咯，但我哋揀嘅唔係 for 我哋自己咁簡單。benefit 我哋知嘅，即係種大南瓜我冇份食梗有啦，但係可唔可以請晒全村人食梗係可以啦。即係我會 benefit 我，亦都會 benefit 晒出面所有人咯。所以當我哋可以超越識喺過去真係完全釋放嘅時間，我哋係可以超越咗我哋本身行嗰個叫做咩咧命運啊！即係大家肯定細個都去做過啲乜嘢，睇過相，你呢一生係點？我原本有個師傅同我講過晒嗰啲嘢，而家改晒，已經唔係行緊同一套軌跡，就係因為我意識改變咗，我遇上咗呢頭先，咁我又跟佢學，咁有啲嘢真係去吞咗嘅時間，可能要10年之後發生嘅早發生咯，或者比原本我有啲嘢要去經歷嘅，咁 end 冇經歷到咯。So 呢個就係 level two，點樣樣去真係成為我哋生命，我哋所創造，無論係項目、關係、服務，或者我哋嘅工作，點樣樣係真係我哋成為翻創造個主人，而唔係俾外在嘅嘢去牽引住我哋走咯。我哋冇會俾外在牽引走，係因為我哋裏面仲有好多過去嘅嘢未和解。當我哋和解晒之後，好自然，我哋翻嚟嘅當下，我哋由呢個當下去創造，無時無刻，我哋就做翻所有創造嘅主人。有冇補充嘅資分？有呢度，OK，好，又係我今日好中意同大家玩呢個互動環節。好，我先問呢個問題先，有幾多今日即係參加今次呢個迷你工作坊嘅朋友仔或者同學仔咧？你喺可能當打坐冥想啦，或者有時你眯埋眼嘅時候咧，你會見到色光先。我要問你呢個問題先，少少都好，色光或者一啲幾何圖案，問咗你先，咁你哋照答啦，咁啊我照講啦。因為咧啱啱要講到呢樣嘢嘅時候咧，remind 我有一次，哇，都6、7年前，定7、8年前咧喺瑞士一個經歷。咁嗰陣時啦，即係大家都知啦，其實好多啲我哋叫 multi-dimension 嘅 teachings 都係即係跟隨 Lisa 老師學習啦。咁嗰陣時我就自己又開始 work with Andaras 咯，OK。但 Andaras 唔係呢個 topic 嘅重點。但係嗰陣時我拎住佢，因為嗰粒係協助我開啟某一啲嘅即係睇時間線嘅短暫嘅能力啦。咁我記得嗰陣時，我有一次喺瑞士咧，我開始即係 work 我去學點樣去睇 tune in，用第三眼去睇 timeline 嘅時候咧，其實咧係好似畫鬼腳咁樣㗎。咁只不過個畫鬼腳咧就係你開始見到色光嘅時候咧，佢就會變成一啲光線咧。嗱，大家都會聽過一念天堂一念地獄㗎嘛。咁我淨會諗少歪念，咦諗衰嘢先，咦突然間咧日我前面有個畫面咧，就有一堆嘢係黑色，好似啲衫啊冧晒落嚟嘅。咁但係我 tune 我心輪先，開始喐我啲 energetic 先，咦突然間有啲嘢就會開咗，咁我就會知之後咧，我有咗呢個經驗之後咧，咁啊後期同老師分享啦。但我話老師啊，我淨係做咗一次啫喎，佢話唔緊要，at least 你有一次嗰個 reference point，你就知乜嘢叫睇到 timeline，乜嘢叫 karmic timeline，你行落去基本上就炒㗎啦。有邊啲你 hold 住個 love 或者 compassion 或者一個 positive 嘅情緒嘅時間，你就會開到一啲新嘅 timeline，你會知，所以就點解 Eve 話 high timeline 係你唔係用個腦諗㗎，你係要你吞失第三眼啊、脈輪啊所有嘢，你係睇得到，你 feel 得到，所以你會知道你嗰個選擇個 outcome 一定係理想嘅。但越多人點解我同阿 Eve 都叫我用呢個字啦，好想多啲人即係 level two 或 level one，因為你唔想 level one 上唔係 level two 啊嘛。但係我自己心目中就係佢想多人上 level two 嘅原因就係因為越嚟越多人有呢個能力嘅時候，你先至可以大家即冷衫咁樣咧，織嗰個大家想要嗰個版本嘅地球。
你會見到呢連食物金字塔到而家都對翻轉啦。你見到好多嘢其實都已經變緊好啦，但係個力度要再大啲咯。因為我睇 timeline，我係睇到一個個畫面㗎，即係好似一嚿雲、一嚿雲、一嚿雲咁樣樣，個雲入邊有啲圖像咁樣樣咯，即係我會睇到咯。有時啊，我會知呢啲可能性喺度啊，跟住我嗰把跌咗，又或者啊團隊呢下有啲嘢調整嘅時間，咦嗰個突然一個可能性會收咗嘅，我成日都見到嘅呢啲係另一個見法咯。所以大家見到時間軸可以有個好多個版本嘅。呢個亦都係點解我哋好想，即係呢個叫我哋叫時間線跳躍嘅一種技能，就係我哋嚟緊喺 Alchemy of Memories 大家會學嘅嘢咯。但係 Level One 冇辦法，我哋先要搞掂咗過去先。要 clear 咗塊咁啊，先要搞掂咗過去先。一唔 clear 嘅話，我哋係用唔到呢啲時間種子去生一啲新嘅可能性㗎。咁呢一個係個宇宙俾我睇嘅。啊，揾一棵大嘅樹，然後將唔同嘅時間種子擺落去。時間種子嘅功用就係乜咧？我哋去翻一啲唔同嘅時間點。你可以係過去嘅，然後去改寫，去生一啲唔同嘅指示出嚟咯。呢個純粹係想俾一個 impression 大家。咁我做咗條少少的片，係啊，咁啊就係想俾要整又幾好嘅正。就係想去俾大家睇，其實呢一個嘅 technology 係做啲乜嘅。因為時間種子係亞特蘭提斯特有嘅科技，係協助我哋去解鎖。因為時間本身係一個能量域場嚟㗎，係一個開放性嘅能量域場，佢唔係一樣 fix 嘅嘢嚟嘅。咁所以啦，到呢一度啦，想俾大家睇下啦，等個圖像化去睇啊，究竟如果我裝咗粒時間種子嗰刻，其實係會經歷啲乜嘢咧？好，等等啊，我一轉個畫面先，聲我就唔知點樣樣去出啦，咁啊呢個冇辦法啦，咁啊時間種子會帶我哋去穿梭唔同嘅時間點啦。有啲人話可唔可以做超過咁齊嘅嘢？唔係而家老師嘅 focus，但係可以嘅。甚至個時間種子裝咧，就係裝喺我哋頸後面個 dream portal 嗰度啦。咁會協助我哋去睇一啲唔同嘅記憶，甚或至咧俾一個能力我哋咧去改寫呢啲嘅記憶嘅。因為當改寫咗嘅時間咧，我哋成個人嘅狀態，我哋身處嘅次元都唔同咗咯。所以純粹想做呢啲資料片俾大家睇，時間種子係可以協助我哋生一啲新嘅可能性咯。哇！呢個幾好咁我之後如果整好咗之後，我就再同大家分享。正，咁啊視覺化咗先啦。好，翻去個 係啊，presentation 嘅最，所以呢個時間種子到時裝咧係一定要 real time 裝嘅，冇得啊！我睇 Zoom 夾硬裝冇嘅，老師要我哋全民一齊開晒機，就算你唔喺我哋個場地嗰度，你喺另一啲 location，你喺外國都裝到嘅，因為佢一裝嘅時間，佢係會攞咗我哋個出生年月日啦，攞咗我哋嗰個名啦，佢會 locate 到我哋噶啦，然後直接將呢個時間種子安裝喺入邊，我哋個能量體入邊，去協助我哋去開始同我哋嘅 the feel of time。即係時間係一個域場嚟㗎，佢唔係一個 fix 嘅嘢嚟㗎，去做一個更加高嘅聯繫啦。所以第一粒係會支持我哋做記憶嘅淨化嘅，亦都會支持我哋去改變啲時間分子嘅，令我哋更加容易去突破同埋分瓦解一啲記憶啦。亦都會協助我哋去離開某啲嘅坐標啦。但係我哋要翻去某啲嘅記憶嘅時間，佢亦都會協助我哋翻去某啲嘅時間點啦。有經歷過嘅朋友仔就會知㗎啦。咁喺 level one，level two 咧，就有少少唔同啦，因為 level two 係講緊我哋已經係可以我 level one 嗰粒係裝3個月嘅，我同阿 Steven 而家係裝緊第二次，Steven 裝咗第三次，我裝緊第二次嘅level one 嘅 time 就係去清理過去嘅，所以我呢排都借助 Eclipse 嘅力量做緊好多清理。level two 嗰粒有少少唔同，因為 level two 嗰粒咧已經係level two 嗰粒已經係永久嘅，你裝咗就一世噶啦。咁啊，level two 嗰粒就有少少唔同啦，佢會幫你自動清洗過去。但係當我哋要去開創一啲新嘅時間軸嘅時間，例如咧，即係我嚟緊我同埋你想中六合彩，因為我哋想開個 animal sanctuary，係俾啲動物可以嚟做修復啊，做用我哋啲 technology 去做回復啊。即係咧，先我同埋你會有乜意念啦？咁我哋裝個 level two 嗰粒啦。當我哋 set 咗嗰個 intention 嘅時間咧，好自然。第二個 level 嗰粒就會幫我哋清除過去，仲有啲未清除嘅嘢，阻礙緊我哋去做顯化嘅嘢。
所以 level two 個粒係有少少唔同嘅，但係冇辦法，level one 一定要上咗先。嗰3個月嘅清洗期啊，我哋一齊行啊，大家一齊要做好多好多功課去做重寫啊，係好緊要嘅。level two 咁啊，就真係講緊啊，我點樣去開創一啲時間線咯。因為我哋去開創時間線都係 base 上嘅記憶噶嘛，例如啊，我同埋你要去諗住中六合彩，即係點解會中六合彩？係因為真係好想有個地方係照顧啲好多動物，其實都好需要被照顧啦。因為我哋人類而家係好唔 take care 動物嘅。咁但係我要去做呢樣嘢，咁六合彩呢樣嘢邊度嚟咧？喺記憶度嚟咯。即係你唔記得係六合彩，你點會諗住用六合彩呢個方式中咗，然後去開創呢個 project 咧？所以都係 base on 個 memories 噶。但係點樣樣我哋有效咁樣樣去用我哋嘅 memories 去建構一個我哋嚟緊想見到嘅圖像咯。係，所以我呢一刻question and answer 咁啊，錄影去到呢度先。我答咗阿 Jackie 先。Level One 同 New Optimal 有冇重疊？冇啊！呢個問題非常好，因為就算其實舊年老師嚟之前咧，因為佢都知我近年都掂好多關於 neuroscience 嘅嘢啦，咁我又介紹過 New Optimal 俾佢知。佢 which is very good。佢話其實係一個好嘅 combination，因為時間總之係做係一個即係又唔係即係個雖然個感覺好魔法啦。但係其實佢係即係喺個能量層面，喺我哋嘅精微體裏邊，係個 energetic level 嘅嘢嚟。Neurooptimal 就基本上 purely science，佢真係純科學，佢係喺個大腦神經回路裏邊做功夫嘅。所以 combine 個力量，你會當再 fast track 啲，所以佢本身係冇重疊，佢做緊兩個 layer 嘅嘢嚟嘅，係啦。好，仲有冇大家其他問題？有嘅，關於我哋啱啱講嘅，唔一定要關於 Alchemy of Memories 噶。你有關於我哋啱啱所講嘅，你想喂，我想再問多啲喎，你都 welcome 繼續問嘅。Workshop 冇得重溫，有嘅，因為我發覺大家今次有需要，同埋之前上過 level one 嘅同學，我都會邀請，如果你哋想 retake 嘅，係可以 retake level one 嘅。因為我同阿 Stephen 裝緊第二次level one 嘅時間種子，因為我都覺得唔掂，要再清多陣先，係。咁但係咪一個必要咧？唔係一個必要嚟嘅。總之係上個 level one 就已經去上 level two，level two 嗰粒有自動清洗嘅技能，係啦。但係 workshop 有得重溫，但係記住裝時間種子，老師話咗嗰個時間，你就一定要 show up 咯。係啊，即係佢 let's say 佢裝咗禮拜六朝頭早嘅10點，你要 available，你就一定要一齊開咗個 Zoom 一齊，因為佢有啲 steps 要做去裝嗰粒嘢嘅，所以呢一個係必須要同一時間做。其餘嘅嘢你之後翻聽冇乜所謂嘅。因為我自己係有 replay 嘅。係咯，我自己第一粒都係 online 裝，但我要跟翻佢哋意大利時間凌晨起身裝完之後咪瞓咯，跟住之後餘下課同我睇 replay，係啦。Any other questions？我有OK。如果今次真係 join 唔到，要靠自己盡量做，冇啲咩 advice？哇，第一 apply 翻今日教嘅嘢先啦。第二冇第二住，apply 咗今日教嘅嘢先，係啦，因為好多記憶咧喺個身度噶，係啊，一定要做身體清理功夫，一定要做排毒嘅。因為我今次去教我同老師 co-teach 啦 level one，我教法非常之唔一樣，因為我哋要清理過去，唔係淨係單用個腦我去寫，淨係加粒時間種子，仲有好多嘅嘢要做，包括身體。而今年老師有講過，身體係最緊要嘅。老師喺好冇資源嘅時間，即係我而家身處夏威夷呢個大老師，佢冇資源嘅時間，佢都會掹資源去 take care 身體嘅，即係乾淨嘅水、乾淨嘅食物、support 排毒。你要問翻你嘅宇宙咯，即係你個宇宙嘅指引係啲乜嘢咯？係啊，what's your high guidance？你個 high self 話俾你聽乜嘢需要做嘅，而但係 high self 講咗咧，你聽到嘅話咧，你就要跟住去做咯。係，所以每個人都唔一樣噶。但係 listening to high guidance，聽翻你自己宇宙同你講嘅嘢，係啊。有兩個方哦面，一個，OK，都講幾年㗎啦，support 神經系統，所以呼吸係好重要嘅。第二就係筋膜，係啦。點解突然間我鏡頭會自己掃？傻咗佢嘅 AI。係啦，筋膜係啦，因為好多啲創傷，除咗 trap 咗啲細胞度，咪就係筋膜咯。咁所以頭先即係 apply 翻今日我哋
同大家分享嘅嘢啦。咁情緒好多時就係 lock 晒喺呢啲筋膜。但係點解同神經系統有關咧？呢、個亦都又係講翻嗰個故仔啦。雖然喺節目都咁多年都講咗好幾次。咁啊，第一次喺好幾年前認識 Doctor B 嘅時候，佢都有講就話，如果我哋嘅身體啲肌肉各方面好繃緊咧，如果我哋身體好 tense 嘅話咧，我哋係唔會想去掂情緒或者做 caring，因為個身體唔 feel safe。咁呢個再加埋近年，即係我自己 take 好多 neuroscience 嘅嘢就係、你個 nervous system，如果你個神經系統仲係一個求存狀態嘅話咧，你嘅身體自然係 prioritize 求存，包括揾錢。你個思考路向一定係向嗰個方向，你唔會想 deal with 你本身細個呢堆嘢嘅，因為你嘅身體唔 ready，因為佢會呢個身體機制嚟嘅新生命，你身體一定係 prioritize 我點樣 make sure 我仲可以生存到。咁喺城市或者現今嘅社會生存等於要揾到錢，咁咪 prioritize 咗呢格咯。你個身體唔會有個意願想做其他嘢，咁你個功夫就會喺拉扯咯，因為呢個係一個惡性循環嚟噶嘛。咁所以點樣令到身體 feel safe 啊？海底輪嘅功夫呢啲冇得走啦，係啦。咁嗰啲可能我哋之後再講。好，Any 咁 other questions？如果睇下先啦，如果冇嘅話，咁啊，如果我哋 Alchemy of Memories 見到就見到，又或者我哋跳 timeline，我哋跳 timeline 嘅時間，可能喺某啲嘅維度，亦都會繼續遇到。咁啊，非常之期待今年嘅 Level One，係啊，因為會落場同大家一齊行，亦都好期待 Level Two，因為我相信喺 Level Two 行得嘅朋友已經準備好同我哋一齊去真係去建構未來，因為真係要借助大家集體嗰粒永久性嘅 time seed。香港好多嘢做，亞洲好多嘢做，地球都好多嘢做。咁啊，到時見啦。OK，拜拜。